好多人呢，都喺日常生活中有好多繁瑣嘅事去做啦，令到時忽略到自己感受同埋自己真係需要到啲咩。咁我呢個設計希望可以俾大家都可以放鬆一下，慢落嚟。我畫呢幅圖畫就係我喺沙灘嗰度好放鬆，喺度睇電視，同我個弟弟一齊。我畫滿足嗰時就可以食2球雪糕，好滿足。我會諗起我做功課嘅時候好攰，我想休息同埋玩。傷心啦、嬲啦、唔好嘅事情啦，你可以同人講或者出去行下步，覺得好啲咯。生活呢，有好多唔同嘅情緒，開心唔開心都有嘅。當你睇到佢嘅時候，就好似一個人仔呢，喺你唔開心嘅時候安慰你、包住你，聽一聽，心感受住你嘅心情，接納佢。就算呢真係有負面情緒，其實都唔緊要，喊下都冇問題嘅。